上次同大家講咗10套我喜歡嘅電影，今次要同大家講講10套我覺得最好瞓嘅電影。有佢哋啊，冇得頂啊，即係連安眠藥都唔使啦，咁啊慢慢就會入眠噶啦。咁第一套就講翻啦，就係《教父》。《教父》就係我上次講過話我喜歡嘅電影嚟嘅，我亦都有提過佢好好瞓嘅。咁點解佢好瞓呢？當年我年青嘅時候睇呢，就可能冇咁有耐性嘅，因為佢好多對白啦，亦都個節奏唔係好快嘅，就覺得咦睇下睇下就瞌着，睇下睇下就瞌着。咁我反覆要用好多精神去重複睇幾次先能夠睇得晒。咁而家我重睇嘅時候就當然覺得好好睇啦，因為佢每句對白都好有意思啦。咁同埋係講個家庭嗰個感覺嘅，因為佢最主要係講阿爾帕仙奴好着重家庭嗰個觀念。所以我而家教父1、2集我係中意嘅，但係去到教父第3集呢，我又係覺得有啲悶啊，因為當阿爾帕仙奴做咗老人家嘅時候呢，我就覺得冇咁好睇啦，已經。因為第1、2集佢嗰個眼神啊，佢嗰個強勢一個黑幫大佬嗰個感覺係好犀利嘅，好攝人嘅嗰個魅力。去到第3集呢，我就覺得其他演員就撐唔起呢個感覺啦。佢就講咗好多係有關於政治上嘅嘢啊，同打官司啊，變咗嗰啲戲我就又係好好瞓咯去咗。咁至於第2套呢，就係《阿凡達2》。咁《阿凡達1》其實我係覺得好睇嘅，但係《阿凡達2》呢，就我唔知點解嗰個世界突然間覺得好似有啲悶咁啊！咁可能佢個節奏又係慢啦，咁同埋佢有好多場景又唔係好光猛啦，同埋有啲水聲可能又好似嗰啲 white noise 咁樣不停喺你耳仔出現嘅時候呢。咁同埋佢我唔知點解呢套我會瞓着嘅喎，即係同埋佢可能又唔係話好多推進得好緊要嘅劇情，咁我就變咗我都入選咗佢係好瞓電影之一。跟住係路蘭嘅電影啦出現呢套呢，天能啊，咁可能佢係比較深啩，有時又順時空，有時又倒翻轉啲時間，佢有好多槍聲啦，嗰啲槍聲嘣嘣嘣嘣嘣嘣不停咁嘣嘅時候呢，就係覺得都幾好瞓嘅。佢對白又好細聲啦，嗰啲 effect 又好大聲啦，咁變咗唔覺咁啊瞓着咗覺噶啦。咁我喺電影院睇嘅時候都瞓着咗啦，所以我就買一套碟翻嚟睇下有冇精神再去睇。咁我重複睇咗2、3次先叫睇得完美啊，好似都未睇完，我要再俾心機睇多次先。又係路蘭嘅戲《Dunkirk》。咁呢一套戲我又係唔知點解，又係嗰啲砰砰砰砰嗰啲槍火，同埋個節奏真係慢啊！好耐都唔知佢講緊乜嘢，場面係有啲睇頭嘅，即係佢係靚嘅。我記得佢有啲飛機去打個沙灘嗰啲咧，係做得好嘅，係好睇嘅，係唔知點解瞓着咗嘅啫。咁我諗夠精神睇嘅時候都唔會差嘅。跟住呢一套咧都係經典嚟嘅，而且而家出咗 4K， 好多人追捧添。咁我都係因為咁追捧啊買翻佢嘅。其實我細個就冇乜點睇《2001太空漫遊》，好出名啦呢套戲。可能喺嗰個年代睇嘅時候就覺得佢啲特技好好啊，同埋啲音效好好嘅。但係當年我冇睇啦，我而家啱啱買翻呢個4K版先翻嚟睇嘅啫。咁我最終真係瞓着咗啦。喺太空漫遊嘅時候，我都喺夢中漫遊緊。我睇咗2次定3次，就終於捱完咗。但係捱完咗之後，我亦都唔係覺得好好睇咯，唔知點解。因為佢好似好多好靜嘅場面，有好多嘢佢好似想表達咁，但係又要慢慢去深究睇下明唔明咁，所以最終都係恰下咁捱完咗。所以其實2001太空漫遊係咪一套藝術片嚟嘅呢？應該我諗都係藝術片嚟嘅，有好多嘢係想表達俾你聽人類嘅嘢啊！因為一開始其實呢套一開始我已經瞓咗㗎啦。佢又星星啊，又突然間又太空啊，突然間又有一塊黑色嘅板啊，佢係有啲嘢想表達嘅，可惜我就唔係好感受到佢啲嘢咯。咁所以一套經典嘅戲就未必人人都中意。呢套唔知大家會唔會意想得到我會選咗佢入嚟我瞓覺電影入邊，因為 John Wick 其實我係好喜歡㗎嘛，John Wick 1、2都好喜歡嘅，3就因為佢連貫住個故事點樣追殺緊佢都 OK 嘅。但係4咧去到真係我就覺得真係有啲悶啦，因為一路都係追殺，個劇情好似冇推進咁，一味係喺度開槍打鬥係好睇嘅，啲開槍啲動作設計都係好嘅，但係太重複啦。當你覺得好嘅時候5分鐘嘅時候，但係佢打咗25分鐘咁，你嗰20分鐘就可以瞓咗覺咯，都係好辛苦咁。我睇咗3次就係捱完咗佢。
夾硬睇完，但係都唔係好有深刻印象咯。因為 John Wick 我之前係一路出一集睇一集，出一集睇一集。我最近就係重新由第一集開始再睇翻，但係咁樣睇係幾好睇嘅。因為有時佢出完一集好耐先出第二集咧，我就唔係好記得上一集講乜，我又冇特登抄翻嚟睇上一集講到乜嘢。咁今次我1、2、3、4咁樣連住嚟睇咧，已經好有連貫性啦。因為佢真係連住嗰個時間線落嘅。哦，呢一集去到嗰度俾人追晒緊，究竟會發生咩事咧？我第二集即刻連住咁落嘅，所以2同3係連貫咗落去，係都幾好睇嘅。去到第4我就覺得有啲牽強，夾硬講翻一啲追殺嘅嘢，不停咁你追殺我，我又追殺佢，我又想反叛，又好似投誠咗佢，跟住又原來又唔係嘅，又想反叛翻，最終我都睇唔晒嗰下先可惜啊嘛！我亦都冇一個衝動想知佢嘅結局係點。咁其實呢個故事大家覺得好唔好睇嘅咧？第4集，因為第4集個打鬥實在太過多同埋太過無聊啊！有時我會覺得我自己拍一啲動作戲我都話合唔合理啊？喂，劇本咁我有時譬如我揸住把槍，我點解仲要打咁多拳腳咧？我點解唔開槍咧？咁應該係編劇要諗一啲方法，令到佢把槍突然間唔喺度，或者踢走咗，你咪打拳腳咯。打完拳腳跟住你執翻佢咯。我就唔係好接受你揸住把槍嘅時候，又唔係因為要唔俾人聽到槍聲，又唔係因為唔想驚動其他人，而又唔開槍，而係夾硬去加啲動作落去，即係為加動作而加動作嘅戲，我就唔中意。咁但係喺戲入邊咧，我係覺得宇宙最強甄子丹係打得好好嘅，即係比起奇洛李維斯啊，因為奇洛李維斯我覺得佢啲動作其實有啲鈍嘅，我唔知佢係咪因為着住對皮鞋咧，成日好似好跣咁企唔穩咁咧。咁但係你又唔會見到甄子丹有咁嘅情況嘅喎，喺戲入邊係佢係打得好靚嘅。鐵翼銀鷹2049，即係佢有一套舊嘅啦，呢套係新嘅。聽講個音效好犀利嘅，咁我買翻嚟試咧，結果就瞓咗覺。咁佢又係嗰啲可能係飛機聲啊，好多好黑嘅畫面啊。咁嗰啲飛機聲佢長期個音效係好犀利嘅，咁所以佢就嗰啲低頻咧都幾催眠嘅。同埋佢嘅劇情又係推進得唔係好快咯，咁變咗就都係瞓咗覺。咁但係最終我睇完捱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係幾好睇嘅一套戲嚟嘅，但係都幾好瞓。魔戒無論1、2、3都係瞓住咁睇，到而家我都係未睇得完嘅。呢套戲就係我仔細個呢啲魔幻片佢中意睇嘅時候，我就陪住佢睇，但係每次我都瞓着咗。最終出 4K 我買翻嚟就嘗試下睇啦，都係瞓着咗。所以而家究竟套戲講乜我都仲係未知，希望下次有機會可以睇完佢。沙丘寒戰又係一套瞓覺戲，佢嗰個音效又係不停係有個低頻喺度戰住，咁一路紅下，我哋就會瞓咗覺啦。咁啊，瞓咗覺又起翻身，又睇緊佢嘅劇情，又好似推進得好慢。佢劇情真係好慢啊，有啲悶啊呢套戲。因為佢有少少科幻戲，我都中意咁，但係確實係幾難捱。咁我最終都睇完嘅，但係都冇乜話衝動。而家續集出咗啊，電影同埋碟，我都未有衝動去睇第二集，因為我驚又係再瞓嘅。咁但係我都會睇嘅，遲下啦，睇完再話俾大家聽好唔好睇。當有一排瞓唔着嘅時候，我就試下買第二集翻嚟睇下好唔好瞓先。同埋最後一套就係《星球大戰》，又係好多人都好喜歡嘅電影。其實我都中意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又係每次都瞓咗覺，因為可能係好多太空嘅戲啦，好黑啦，咁同埋又係嗰啲音效又係都比較多對白啦。咁我又係唔知點解就係一套催眠嘅戲，幾集都係㗎，我都係冇睇得晒嘅，同魔戒嗰個情況其實一樣嘅。咁啊，希望我都精神夠啲嘅時候可以睇翻呢幾套經典嘅電影。你哋咧，你哋有咩係催眠嘅電影介紹下我？有時真係失眠嚴重嘅時候都可以嚟瞓下覺。因為好多電影咧，其實我睇完之後咧，我又未必好記得，所以我有時會翻睇嘅。咁啊，更加言之，瞓咗覺嗰啲我就唔會知佢講乜啦。咁但係有啲其實佢係經典嚟噶嘛，大家係好喜歡嘅。點解我會瞓咗覺嘅咧？所以我就都覺得究竟係咪我嘅問題，定係大家都會覺得呢啲電影其實都幾好瞓嘅咧？因為魔戒咁靚嘅特技、咁靚嘅場景，點解我會瞓得到覺嘅咧？我都奇怪啦。我都要問下我仔，佢細個睇嘅時候有冇瞓先嗱？好似沙丘寒戰咁，大家都瞓㗎，呢個我知道㗎。呢個係唔係淨係我一個人瞓得着嘅戲啊？係全世界都瞓得着。我唔知當年喺戲院上嘅時候，大家喺戲院睇係咪全部瞓晒嘅咧？